喺呢個急速變動嘅世界，你曾經有冇試過，身邊好似突然之間冇晒所有人？嗰種感覺，就好似成個世界都遺棄咗你，剩返自己一個，茫然無助。呢種深切嘅孤單，係咪令你喘唔過氣？當我哋人生去到谷底，面對失落、悲傷或者無可奈何嘅時候，有時真係會懷疑，係咪連上帝都唔再理會我哋呢？我哋會問神啊，你喺邊？但係聖經耶利米哀歌第1章第1節有個好深嘅啟示：先前滿有人民嘅城，而家點解會獨自坐喺度？呢句經文唔單止講一座城嘅悲傷，佢更溫柔地提醒我哋，就算心靈幾咁空虛，神從來都冇離開過。佢默默同你一齊坐，喺你最脆弱時細心守候。你從來都唔係一個人。記住，佢嘅愛永不變，永不離棄。你被深愛着，